好，今堂講下咩叫恒等式。嗱，咁你見完啲炸嘢呢，應該都唔知咩叫恒等式㗎啦。咁我而家就去俾個例子你，話俾你聽咩叫恒等式啦嚇。嗱，咁咩叫恒等式呢？恒等式呢，就即係其實啊，我要話俾人聽左手邊呢一嚿嘢，同埋右手邊呢嚿嘢係一樣嘅話呢，咁呢一條式呢，就會係叫做恒等式啦。咁其實我要點樣證明呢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只需要證明到左方等於右方呢，咁就可以證明到佢係恒等式㗎啦。咁人哋點樣做呢？嗱，首先將左方等於寫低先啦，咁然之後抄翻低左方係啲乜嘢啦，跟住你就一路砌到同右手邊呢一個係同題目嘅係一模一樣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有結論啦。個結論係咩啊？喂，家陣左手邊同右手邊係一樣喎，咁呢，如果你做到呢樣嘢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話佢係恒等式啦。OK？嗱，咁證明嘅方法都不外乎兩樣嘅啫，就分別係左手邊正去右手邊啦，又或者有啲同學覺得 OK 嘅，咁其實右手邊做翻去左手邊呢，其實都可以嘅喎。總之邊一邊方便你做呢，咁你就用邊邊啦嚇。嗱，咁同埋你，因為而家要將左手邊嘅嘢砌到同右手邊一樣嘛，咁所以其實方法呢都不外乎將所有嘢剪開佢啦。你會見到啊 A 個 part A 嗰條呢，就係將兩個剪開，你會發覺咦，左方係等於 4x 減8喎，咁而右方你剪開完之後都係 4x 減8喎，咁而家你咪可以話到俾人聽啊，左手邊同右手邊係相等咯，咁所以你個結論亦都可以話佢係一個恒等式啦。嗱，而 B part 就更簡單啦，你只需要將左方呢個 x 減2乘 x 減3，將佢剪開完之後，喂，直接出咗個答案係同右邊一樣喎。咁所以呢，你而家都可以其實話佢係一個恒等式啦。嗱，如果明白嘅同學，咁你而家就將後面嘅跟進練習做咗一次先啦。咁如果唔明嘅同學，咁你就重新再睇一次，咁睇下明唔明要做啲乜嘢啦。